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攝錄啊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啱啱咧我都知道大家啦，都應該睇咗咧富士嘅一個發布會啦。其中咧就發布咗 GFX 呢一部最新嘅機喎，就係我台上邊嘅呢部咧 GFX 50S 嘅 Mark II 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咧都係萬眾期待，等咗好耐㗎啦，好似我咁樣。咁啊，今條片咧其實最主要咧，我都係想為大家咧做一個簡單嘅開箱啦，睇下究竟咧佢部機嘅外觀啦，同埋佢嘅一啲嘅 features 啊，一啲嘅規格係點啦。咁啊，未可以喺今條片咧裏邊可以做到一啲關於相片嘅測試，最主要都係睇下佢嘅外觀啊各方面嘅嘢嘅啫。咁啊，俾大家咧可以先睹為快嘅。咁啊，首先咧我哋嚟一個開箱先。咁啊，而家基本上咧都冇 menu 啊，全部都係嘟 QR code 咧，網上攞個說明書啦。咁呢個有個 Capture One 嘅software 啦。咁好啦，睇一睇入邊先，我哋睇一睇有咩配件先啦。咁啊，又會有條相機帶啦，不過一般我哋都唔用嘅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咁啊會有USB 線啦，因為今次咧其實佢叉電咧，以往其實而家富士嘅機咧都冇咗充電器㗎啦。咁啊，佢就係用機叉啦，咁啊會有火牛啦，會有個插頭咁樣啦。咁另外咧就今次佢嘅電咧同 100S 一樣啦，都用翻咧 XT4 嘅呢粒電嘅。咁好啦，睇一睇部機啦，我哋驗真身啦。咁啊，其實基本上咧，外形上咧，佢就同呢個 GFX 100S 咧，其實外形咧係可以講係一模一樣。咁咧，其實點樣分到知道佢係 50S Mark II 咧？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有呢個標啦。咁其他嘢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個外形都一樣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再詳細嚟睇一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睇一睇佢嘅外觀先啦，因為外觀協會嚟嘅我係。佢外形啦，基本上咧就同呢個 GFX 100S 咧都係一模一樣啦。咁如果你話對比翻 50S 嘅話咧，因為 50S 咧其實佢就後邊咧嗰個 mon 位咧就背位就會厚好多啦，而佢 EVF 咧係拆得噶嘛。咁而家佢係一體性噶啦。咁我就覺得咧其實如果你話比較 50S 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就會係好好多嘅。即係細部啲啦，輕巧好多啦。咁如果你對比翻 50R 嚟講咧，基本上咧我自己感覺啊，佢都好似仲細過 50R 添。好啦，咁我哋逐 part 咧去睇一睇啦。咁啊首先咧，咁啊呢個50S Mark II啦，咁啊亦都會同 100S 會有呢個手柄啦。咁呢個我覺得非常之重要，好揸手好多。即係尤其例如我用一啲咧，好似咧嚟81.7呢啲咁重嘅咁大支嘅鏡頭嘅話咧，咁其實如果你好似 50R 用嘅話咧，你會覺得好似頭重尾輕啊，好唔就手，好易就好攰嘅。咁但係咧用呢個 50S Mark II 咧，咁啊會好揸好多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咁我都會覺得咧都會幾好用嘅咧，就係佢呢個 joystick 啦。咁呢個 joystick 咧對比翻咧係 50R 嘅 joystick 咧，我覺得佢係舒服好多咯。佢係會大粒好多，好撳好多。有時我都會撳 50R 咧，撳到咧會係手指痛。咁佢呢方面我覺得係會係進步咗啦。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有樣嘢咧，其實你話實用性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好大，有又好過冇，但係又幾靚仔咧，就係佢個頂 mon 啦。我記得好似 50S 都有嘅，但係 50R 咧就冇嘅。咁啊，要嘅時候睇嚟，可能一啲暗光環境啊，咁其實都會睇，但係其實一般我哋都冇 mon 嘅，不過有好過冇啦。咁好啦，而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咧係我一路都考慮緊嗰陣時，考慮咗好耐，究竟我買唔買，轉唔轉 upgrade 去呢個 GFX 100S 嘅，因為咧就係呢個 mon 啦 ，mon 唔係佢解像度喎，而係佢咩咧？今次咧係佢同 100S 咧，佢係一個咧可以側揭式啦，同埋咧一個上揭式或者下揭式嘅 mon 啦。咁呢個 mon 咧有咩有咩分別？有咩幾大嘅作用咧？好似 50R 咧，因為佢淨係可以上下揭式嘅啫嘛，即係佢只可以咁樣嘅啫嘛。咁我覺得咧，有時係我自己經常性咧都影直到嘅嘢嘅，咁變咗我就睇唔到啦。如果我要影一啲好低嘅 shot 嘅話，我就要趴到落地下。但係如果咧我有呢個側揭式嘅話咧，咁變咗咧我就好方便地咧可以一剔起就影得。呢個對於我嚟講咧係嗰時我考慮緊咧換唔換 100S 嘅其中一點嚟嘅。咁但係咁啊，因為我好期待啦，究竟佢會唔會有呢個 50S 或者 50R 嘅 upgrade 有呢個 mon 啊？咁而家有啦，咁我而家咧可以考慮埋究竟我要用呢個 100S 啊定 50S Mark II 好咧？咁一陣間同大家講下咧，究竟我會點樣去考慮選擇？我一定會換㗎啦，咁但係睇下換邊部嘅啫。
好啦，咁頭先都講過啦，佢係呢個 EVF 啦，咁啊50S 就可以拆出嚟啦，咁佢係一體式㗎啦。嗱，感覺上咧，因為我而家咧都未有一個 spec 喺手啊，我攞嘅時候咧其實都冇乜官方資料啊，咁啊所以咧我都係靠咧就咁自己親身體驗。我覺得咧佢個 EVF 咧好似係靈敏過快過呢個50R 嘅，咁但係真正去到用或者睇翻個數據，我哋先會知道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咁啊，例如我自己亦都會有用XT4，我好中意一樣嘢咧，就係一個拍掣，就係 Movie 同埋影相咧係隨時可以拍嘅。呢個掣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啊，可以隨時拍咗去就去影相啦。咁你就變咗咧，你可以set 影相嘅一啲嘅設定啦。而拍去 Movie 咧，咁就會係一個 Movie 嘅設定啦。咁啊，唔會撈到好亂，因為有啲牌子嘅機咧，其實你好麻煩嘅，你要 set 嚟 set 去嘅，咁佢就唔會啦，分翻開啦。咁而呢個掣咧喺50R 咧係冇嘅，即係佢要撳其中一個 driver 掣去轉就冇咁方便㗎啦。好啦，咁啊再嚟啦，咁啊呢樣嘢咧其實基本上咧就幾部機都有嘅，就係雙卡槽啦。雙卡槽呢樣嘢就 keep 翻會有，咁啊呢個都唔需要特別多講啦，都好重要嘅嘢啦。咁另外啦，轉盤方面咧，佢會有呢個 PSAM 啦，咁啊同埋亦都有6個嘅自選嘅鍵啦，可以俾你 set 翻啦。咁我覺得呢個都幾方便嘅。咁而另外一樣嘢咧，即係佢亦都會有翻前後轉盤俾你㗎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就好方便嘅。咁啊，同 50R 有咩分別咧？50R 個轉盤就喺上邊嘅一個shutter 制度嘅，咁後邊個轉盤喺呢度。我會覺得佢而家新呢個轉盤就就手啲啦，即係同平時我用嘅習慣會近似翻啲啦。咁另外就我覺得會好似碌得順暢啲咁樣嘅。咁而其中一樣嘢咧，我覺得都幾大分別嘅咧，就係呢個 shutter 嘅聲音啦。咁我哋可以聽一聽咧 50R 咧嗰個效果會係點？我哋睇下試下聽唔聽到啊？係啦，咁咧佢好似咧一啲嘅菲林啊懷舊嘅機械嘅聲啦。咁感覺上咧可以撳落去咧會有少少好似 delay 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聽下 50S Mark II 啦。佢就靜好多啊，即係好，但係佢就比較咁電子感啦。但係咧，我一路影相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咁樣咧係會爽啲咯，好似冇 delay 嘅效果咯。唔知你又中意邊種咧？咁基本上大致上嘅呢個外觀上嘅嘢咧，應該都差唔多啦嚇。因為其實大家有留意開有睇過我之前100S 嘅嗰條片嘅話，其實咧個外形都係差唔多嘅。例如咧會有呢個咪煙啊、耳筒啊，咁呢個如果對於拍片都有方便啦。雖然唔知有幾多人會用 GFX 嚟拍片啦，咁啊有好過冇啦。咁啊例如 HDMI 啊、叉電啊呢啲都係有齊晒㗎啦。咁大致上咧佢個外觀咧就係咁多啦，咁啊睇下，唔知你又會覺得佢嘅外觀合唔合你嘅心意咧？咁而咧好多人咧買得富士嘅機咧，都好中意用佢嘅 film 嘅 simulation 啦，菲林模擬效果啦。咁啊，亦都好多新機出嘅時候，大家都會好緊張，究竟佢會唔會有齊晒一啲最新嘅菲林模擬咧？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我睇過入邊咧。佢係會有嘅，就會有咧100S 入邊咧最新嘅一個俯拍式嘅懷舊菲林模擬喺入邊噶啦，咁啊大家咧都可以放心啦。除咗菲林模擬之外咧，我睇到一個咧新嘅一個選項啦，就係呢個光滑肌膚嘅效果喎，即係咧可以美肌啦，簡單啲嚟講。咁啊我唔知100S 有冇啦，50S Mark II我見到會有。咁呢樣嘢出嚟嘅效果會點咧？咁啊，真係要試過先知啦。咁啊，第日咧可以有機會咧，我哋試一試，睇下個效果滿唔滿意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另外一樣嘢咧，如果我換機咧，我一定係最開心嘅咧，就係乜嘢咧？佢嘅電啊，因為佢嘅電咧可以同我 XT4咧可以共用啊，都係用呢粒咧 MPW235，咁啊電量會大咗啦，咁啊亦都會細粒咗，因為咧其實我會覺得咧50R 嗰粒咧好鬼大粒嘅。呢粒咧係好大粒嘅，咁我覺得咧咁啊呢粒真係細好多啦。咁啊同埋咧最緊要可以共用啦。咁啊如果唔用 XT4 又可以攞晒電一次過出去用，咁我覺得就非常之方便啦。而另一方面咧就係佢對焦速度啦，咁我就試過啦，係對比過咧 50R 咧用過幾支唔同嘅鏡頭，包括50啊、60啊、80啊或者32、64啊，咁佢嘅對焦速度咧就真係快啲嘅喎。而喺呢個咧追焦方面啦，佢亦都有呢個 AFS 同 AFC 啦。咁但係咧你話咧去到人面對焦咧，咁啊一樣啦，大家都係會有嘅 AFS、AFC 都有嘅。但係而眼球追焦咧，咁佢就唔會好似100S 咁啦，咁佢只係有
AFS 嘅眼球對焦啫，就冇咗呢個眼球追焦呢方面嘅嘢嘅，咁啊同 50R 啊同 50S 都一樣啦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你想要呢個功能嘅話咧，咁你可能要考慮翻咧 100S 啦。咁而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好中意嘅一個嘅我哋叫 real time tracking 咧，呢個實時追蹤啦。咁啊追一啲物件嘅話咧，咁喺50S Mark II 啦，咁佢係 AFC 係可以做得到嘅，就唔會好似 50R 我之前咧都比較過啦，佢係咧好似啲格仔細細格咧去做追蹤，咁佢就會有翻呢樣嘢同 100S 一樣嘅。咁呢個對焦方面咧，我覺得都好有用處嘅。係啦，而拍片方面咧，咁啊佢同咧 50R 同 50S 一樣啦，佢只係得1080咧嘅30格嘅啫，咁就冇 4K 30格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需要去到用 4K 拍攝嘅話咧，咁你就要考慮翻 100S 或者係100啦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初步咧嘅即係測試啦，攞上手玩過啦，咁其實咧我都係非常之中意嘅。咁啊我好大機會咧都會 upgrade 上去啦。咁啊唔係呢部就係 100S 嘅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自己最中意嘅就係佢嘅側揭式嘅呢個 mon 啦。咁另外啦，咁啊就係因為佢有防震啦。咁呢兩樣嘢對於我嚟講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拍攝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佢嘅呢個對焦速度真係快咗好多啦。尤其咧有啲鏡咧，例如好似63.2.8平時咧，其實佢對焦速度都冇咁快嘅。加咗落去咧，雖然都會有少少拉風箱，咁但係咧其實佢已經比平時嘅速度會快好多。咁啊同埋頭先咧，大家都會聽過下嘅一個 shutter 聲咯，我講啦，佢真係爽好多，靜好多嘅。咁不過個個嘅，有時候我覺得 50R 嗰個咧，亦都有佢嘅特別之處。咁但係如果呢個我揀，我會中意 50S Mark II 嘅呢個shutter 嘅效果啦，會爽好多啦。我相信咧，好多人咧都好關心其中一樣嘢，就係呢個價錢方面啦。咁啊，5000萬像素嘅 GFX 50S Mark II 淨機價咧就31,999蚊，同期會有支 kit 鏡推出咧，就係呢個35至70呢個焦段咧，定價係7,799蚊。咁如果機加鏡 kit set 咧，佢嘅定價咧係36,699蚊。咁減翻正機價，其實支鏡咧都係4,700蚊左右啦。咁啊，其實咧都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唔知道大家咧咁啊，即係睇過我哋呢條片啦，亦都睇過咗富士嘅發布之後啦，咁啊，你哋有咩心水咧？或者已經本身有 50R 或者 50S2 嘅，唔係 50S 嘅，你哋會唔會 upgrade 去 50S2 咧？又或者會唔會有人咧喺 GFX 100或者 100S 咧去換呢個 50S Mark II 咧？如果有可以話我知啊，好嘛？咁今日咧初步啊，好初步嘅一個好簡單嘅開箱咧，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話咧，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，亦都可以去我哋嘅 IG 度去睇下啦，我哋嘅一啲嘅最新嘅資訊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